We're back. Thank you, Ogilab. We Thank you, Ogilab 10th floor. Yeah. We even have Newt open the door for us today. That was very special. And Yes. it took us a while, but we got in. And then our wonderful guest, Dr. Bruce Chung, is here with us. Usually I know the guest better. Yes. But this time you roles know reversal. so that's why I started a little bit, and now you can maybe give an introduction to Dr. Well, Bruce. I try to Dr. Bruce keep Chung. it short and Yes. sweet, right? Okay. So I told you that, like, as far as I'm concerned, he's like the OG generations of the Hong Kong. First generation, yes. First generation of Hong Kong AI. So I thought that if I can get a little bit of time of Dr. Bruce, that then we can actually have a bit of context because, Yes. like right now, we have a lot of people that who are actually at the forefront. You know, like Jenny, who was Yeah. actually, And we have a lot of saying that, newer yeah. researchers also in the other universities that are publishing and so on. So I yeah, thought there's we like a broaden the spectrum. Yeah, we get a little bit of a look But back. we have a first interesting problem. Normally, I'm very clear what to do the conversation Yes, in that's English or Mandarin or Cantonese. But today with We're Dr. blessed. Bruce, Yes. he's another multilingual, like a polyglot. That's right. And I didn't have a chance to talk to Bruce too much before him, but usually some of our guests, they ask us, hey, what should we talk about? And then, my perspective is we actually want to know about you first, and then sort of AI is the topic, but we want to know your story. So when we categorize the podcast, it's actually more about personal stories than AI, because we're not talking about new things with OpenAI and things like that. We're talking about your journey with AI as a person. Yeah. Yeah. So let's start and Okay. see. But please subscribe and like and comment, and that's kind of how we get our algorithm up, Yes. right? And also we have we're on other podcasts now. We're on Apple. Yes, Apple, Spotify, and Overcast. And we will do more. We'll work on it. Wherever I can find them, yeah. So Okay. Stay tuned. Thank you. 我應該點樣叫你咧 ？Dr. Bruce 會長老師，我喺好多地方都見到你，係啊，可以叫我 Bruce，都可以叫我張偉能。或者叫老師。都可以。多謝你上嚟我哋香港 AI podcast。多謝你邀請。我同阿屋都係講，我話你喺我嘅眼中就係我哋而家中意叫 OG 或 the original generation of 香港嘅 AI。到底香港嘅 AI 發展係點樣一路行落嚟㗎？好啊。1980年代中期，第5代電腦我哋叫the fifth generation 出現喺日本提倡啊。咁於是咧就當其時重新令到美國將主力擺喺人工智能嘅研究，因為1970年代中期嘅時間 Express System 出嚟之後咧，好似已經去到一個 AutoNet。咁啊，80年代初、80年代中咧就重新興起。咁啊，我師傅係1980年代初期返香港，所以我係第一班香港做人工智能研究嘅人。直到今天我都做緊人工智能研究嘅。咁啊，當其時咧，其實係香港大學同埋中文大學兩間大學啦。咁啊，我哋嘅電腦學系，你估下我哋第一年畢業生係邊一年？香港大學同中文大學。應該係8字頭嗰啲嚟㗎嘛。當其時係1985年先至第一班香港大學嘅電腦系嘅畢業生。1985年。你有諗下香港嘅電腦發展啊？咁啊，我哋一路做人工智能。一開始我哋做咧，我本人做咧係做 language model 嘅，即係而家所謂嘅 large language model。我哋嘅年代叫 SLM，language model。咁咧就係好專門、好窄嘅一個應用嘅我哋叫做場景。咁咧因為當其時最主要就係個運算力不足啊，另外就係個我哋叫做 data。咁所以咧，我哋攞一個好專門嘅80幾年係咪仲係用緊 floppy， 即係大嗰啲？我都經歷過 floppy 年代，而家好啲啦。大嘅 floppy 有，我哋用過嘅。因為嗰陣時 Client Server 嘅年代90年代初期啊嘛。咁所以嗰陣時我哋都係用緊啲 PD，即係嗰啲 PDP 啊。嗰陣嘅 check 講緊係 IRC 噶嘛，要識 C 先至可以上網。我哋係用 C 啦，用 Lisp 用 Prolog 都會有做。因為我最早期做人工智能研究嘅時間，因為我由 undergrad 開始就跟我師傅做人工智能，跟住去到我哋 PhD， 因為嗰陣時我太師公係 UCLA 嘅department head，咁就係嚟到香港我就跟佢。
咁咧我一路咧都係做人工智能嘅。當其時我哋做嘅咧就係做個 language model。我哋一開始由頭到尾都做 language model 嘅，由 language acquisition 啊 language 即係我哋叫學習語言，到底電腦點樣用最少嘅 assumption， 所以就 neural network induction 嚟學習語言。咁呢個咧就後期因為個運算力同埋嗰個唔知出現啊，big data 出現咧，咁啊其實就能夠令到今天做到我哋當其時已經做咗個 model。咁但係其實當時你哋做，其實對於一般人嚟講係完全唔知道呢啲嘢㗎嘛。其實香港大學或者香港幾間大學啦，係特色咧就係我哋 R&D 做好多嘅。但係咧真正我哋推動變成商用或者變咗一個王國啊，好似你當譬如今天我哋所幾個最大嘅 AI 嘅王國先算啦嚇。咁啊香港係冇呢個條件，因為當其時今天我哋有大灣區啦，背靠祖國啦，但係當其時有呢個條件啊。咁所以咧我哋有好多嘅科技突破咧都係應用面嘅。即係的，而且確好多細嘅應用嘅場景，我哋做得好好嘅。咁但係要變成一個商業啊、創科啊，其實嗰陣時未係呢個主流嘅。其實所以好多突破啊、好多 modeling 咧，其實我哋當其時做咗。但係其實對於大眾嚟講，其實我哋一路嚟講都唔係好知道咩係人工智能，直到 ChatGPT 出現，可能大家市民先知道哦，有 large language model 喎。但係我哋印象中都係覺得科技呢啲嘢都係外國㗎啦，都係矽谷啊、美國，根本唔知道原來80年代香港已經開始有嘅。呢度又講翻兩個層次嘅，一個咧就係我哋去到通用嘅層次，一個咧就係講緊專用嘅層次。咁譬如喺醫療，喺譬如我哋當軍事啊，或者係我哋講運算力呢方面嘅研究咧，其實人工智能一直都係進行中嘅。尤其是 neural network，我哋講呢個所謂人工智能精神神經網絡啊，咁呢啲係一路有突破，一路做研究嘅。咁啊，所以其實我哋要去到普遍大眾都可以接觸到用嘅時間咧，就覺得人工智能突然間出現，佢唔係突然間出現嘅，佢一直都係喺嗰個 technology， 即係嗰個技術一路喺度進展中嘅。由你嗰個角度去睇，因為你真係喺好早期開始做人工智能，到你睇到今日而家，即係我哋先開始講話 AI，其實佢個發展係點樣？係咪好似我哋話聽日就會有 AGI 啊？唔係咁樣。最重要咧，人工智能咧有一個最重要嘅enabler， 我叫做就係第一件事就係 5G， 甚至而家嚟緊6G啦。第二件事就係因為 5G 運算力，咁所以有所謂大數據啦。咁啊，基本上最大嘅運算力喺雲上邊，最大嘅大數據啊，最快嘅網絡，咁呢啲都係促成咗今天點解忽然之間大家覺得人工智能好便捷啦，好容易用得到。咁啊，喺我哋一路做應用啊，其實喺90年代中期，我同我嘅師傅啦嚇，都幫一啲航空公司做好多人工智能嘅解決方案嘅，包括咗譬如偏間啊，飛機因為一上天空就賺錢，落地面就蝕錢啦，咁啊點樣安排所有啲 rostering 啊？咁另外就係譬如港鐵亦都有啲系統就係做晚間維修，其實嗰個 AI 系統都係我哋做嘅。但係晚間點樣編排？因為每一個條軌道啊，每一個 equipment 啊，有定咗嘅時間表，一定要點樣 within 一個 period 去維修，啲路軌點樣走啊，啲車啲工程車點樣走啊，咁啲全部都係當其時我哋做。咁所以人工智能嘅應用一路都喺裏邊嘅。咁去到2000年嘅時間，我哋學院都做咗一啲所謂人工智能喺背後嘅電子學習平台。咁嗰陣時咧，只有 Open Standard， 特別係有而家嘅 Moodle 啊，各方面嘅電子系統。咁我哋做嘅人工智能系統亦都係compare with 個 Open Standard 嘅。咁所以咧，其實人工智能嘅應用咧，我自己個人嘅我哋叫嘅人生歷程裏邊，所以參與嘅，其實只不過係其中一個片面可以睇到，其實好多人都做緊啲動作，就係喺唔同嘅應用層小而美咁樣去應用人工智能。咁直至到真正我哋係講緊5G。同埋運算力嘅出現，咁先真係達成咗，大家都開始好似鋪天蓋地見到人工智能嘅背後好多都發展緊。所以可能對你嚟講係見怪不怪嘅，但係好多人就會覺得哇！突然間平地一聲響，人工智能突然間出現，好似好多人有好多嘅諗法啦。一，我係咪會冇咗份工咧？二，到底香港嗰個人工智能嘅依個 environment 係點嘅咧？因為有好多個版本噶嘛。我聽過嘅就話香港大學好多人其實喺國際上大家都知，譬如前一排開 Web3 conference，大家就會講話，
哇！原來香港大學嘅對人工智能嘅學生上啊，到埋程度上係行得好前嘅。但係咧，又會一般嘅市民會覺得啊，呢啲科技嘅嘢咧，其實只係存在喺外國嘅，我哋香港係冇 AI 嘅人嘅。但係譬如話喺我哋香港 AI podcast 入邊，各位都會見到，其實香港有好多做人工智能嘅人，好似老師你所講嘅，就係話。佢哋因為有大灣區，所以吸引佢哋全世界各地有好多做人工智能嘅人。其實佢哋會覺得啊，香港係一個好嘅落腳嘅地方。但係我哋自己市民又會覺得邊度有咧？人工智能好似離我好遠，同我一啲關係都冇。咁所以咁多嘅謎團咧，其實可能就要老師幫我砌翻埋啦。我哋逐樣嚟講，第一件事啦。2年前嘅人工智能同今天唔同嘅。1年前嘅人工智能同今天都唔同嘅。半年前同今天都唔同嘅。如果大家咧喺2年前，譬如我哋講 ChatGPT 2022年11月或者12月開始普及嘅時間，大家試用，咁發覺佢經常我哋嘅問非所答啊，胡說八道。咁啊理直氣壯地胡說八道。咁於是你哋都覺得啊，人工智能係好廢嘅，俾啲錯嘅嘢你嘅。話有6隻手指。係啊，冇錯啦。咁啊，如果有咁嘅經驗之後咧，我相信而家你再試，因為咧你一定睇錯咗。呢半年啊，其實人工智能好多個平台啊，包括咗其實我哋所講嘅譬如Gemini 啊，或者係國內嘅譬如百度啊，千問啊，或者係我哋所講嘅譬如 Grok， 哪怕係 Tesla 嘅 Grok 咁啊，基本上咧都係非常之突破嘅，係非常之可以做到我哋要嘅嘢。咁啊，所以咧今天我只能夠同大家講咧，就係如果你之前有個唔好嘅經驗咧，可能你之前人工智能嗰個平台未係而家咁嘅樣，所以。半年前同而家唔同咗。第二件事咧就係一定要 subscribe 去做個 paid account，因為俾錢嘅同埋係用一個平台，就唔好用嗰啲 POE 啊嗰類嗰啲，即係俾咗個公共車入邊好多唔同嘅平台俾你揀。其實嗰啲咧你係享受唔到，你真係唔能夠體驗到整體佢嘅。但係大家係咪一定要去養龍蝦咧？龍蝦呢個係另一個問題啊！龍蝦冇問題嘅，龍蝦係好嘅，只要我知道點樣養龍蝦。你唔知養龍蝦俾龍蝦咬呢個係活該啊！俾龍蝦鉗呢個活該啊！咁話說回來，第一件事啦，人工智能嘅經驗咧，一定要好好地去體驗一次。所以咧，我建議大家咧，譬如而家喺香港Gemini 先算啦，佢係可以唔使 VPN 都可以落現到啊。佢有配合埋 NotebookLM 啊，配合埋 NanoBanana 啊，配合埋 VO3 啊。咁啊，基本上由影像生成、動畫生成、文字嘅精確性，去到甚至係教育學啊，係成個嘅平台。咁咧就係其中一個睇成係最適合香港不論係學生啊或者職場嘅人士應用。佢胡說八道嘅成分最少，佢嘅東西都係 Internet 學翻嚟嘅。Internet 學翻嚟嘅嘢大部分好流嘅，你知道。咁但係唔緊要，即係起碼唔會錯，即係佢分析分類過。唔會錯得好離譜。第二件事咧就係好多時係我哋點樣發問，我哋問得精到咧，佢就會答得非常之去到位，甚至係好有創意。人工智能係好多創意嘅，人工智能係最叻做創造嘅。其實你只需要兩個幫馬牛不相及嘅一個東西，你將佢賴埋一齊嘅時間咧，佢都可以用 A model 同 B model 用 A model 應用喺 B 呢個場景，或者 B 個 modeling 可以應用喺 A 嘅場景，而產生一種新嘅東西。所以基本上人工智能嘅創造力係最強嘅。而家好多啲大嘅藥房啊，即係大嘅藥廠啊，西方啊，或者我哋所謂嘅 material science 嘅研究啊，醫學上面研究啊，一定係用人工智能先做個 simulation，最後咧排除咗好數以10萬計甚至100萬計嘅嗰啲唔應該成功嘅可能性，再做個 screening 之後，先至真正去到 lab 度去做實驗，去試出嗰啲新嘅 material 先算我當下。咁所以咧，其實啦，人工智能佢係好用唔好用，工具係中性。第一件事，你係咪攞啱個工具係俾咗錢嘅，同埋唔好去嗰啲雜不甩，即係呢度呢間房係咪好方便嘅，10隻工具你一齊，你都全部可以使用嘅。基本上你係掌握唔到一個工具佢嘅性能。我哋越熟悉個工具同埋知道佢嗰個能量去到邊度。第二件事就係話咧，我哋一定由我哋問嘅問題與眾不同，而令到個 result 出嚟嘅結果與眾不同。Hong Kong U 一開始有人工智能，2022年咧鬧個大笑話嘅，佢係唔俾學生用人工智能，呢個係冇可能禁止㗎。嗰陣時校長係正講下禁止人工智能，我又唔用你嘅電腦，又唔用你嘅網絡，你如何禁止？於是咧，我哋咧就擺好多時間喺嗰啲咩 Civil Chat， 又係傻嘅。Civil Chat 嘅咧問題就係 positive error 同 negative error 都好多嘅。你捉到學生話佢用人工智能，跟住咧其實佢可以冇用嘅。調翻轉嗰啲冇用嗰啲，你捉唔到。咁所以咧，基本上我哋而家 Hong Kong U
佢一個主要嘅我哋叫 AI policy 嚇，就係老師同學生一開始教與學嘅時間定咗個人工智能應用嘅一個層面遊戲規則啊。咁所以你可以用咩人工智能？你可以點樣 report 你喺人工智能？你點樣發問？一直係直到你攞到你個 result。咁啊，第一個大原則就係所有你出嚟嘅嘢咧，都係你嘅 work 嚟嘅，所以不能夠怪人工智能俾啲錯嘅嘢你。第時就因為你問嘅問題不同，點樣優化嘅結果，然之後咧得出你嗰個result。重點就係第一件事啦，佢係類似一啲所謂好似我哋叫問與答啊，盡量係令到個人工智能會再進一步發問，刺激學生嘅思維，點樣去優化佢嗰個 prompt， 然之後再得到更加新。咁所以一步步深入，所以人工智能咧係互動裏邊咧係提供咗一個好似一個 Socrates 啊，即係好似蘇格拉底啊，不斷地刺激對方去思考問題，最後由人工智能再整理咗啲東西俾之後，再刺激深一層嘅思考。所以呢個咧就係將以前我哋所謂嘅以個結果為目標為結果嚇，即係我哋 target oriented outcome based 變成咧就係過程。所以咧過程即係點樣用人工智能生成最後呢個結果。所以咧做功課嘅時間會短咗，但係你個理解會深刻咗，你嘅結出嚟嗰個 performance 咧，嗰個 result 啊，個 report 啦，會非常之個 quality 啊，個素質會遠遠高過從前冇人工智能嘅時候。所以我哋唔用學生要花幾多時間去死記嗰啲東西為主，而係到底你幾多善用人工智能。咁所以咧，今天未來學習會有呢個方向，等同於工作都一樣嘅。我唔計較你用幾多時間做，你用最短時間都得，只要你做嘅嘢係 outstanding， 比其他人要快，比較快同埋快而準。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未來嘅趨勢。工作時間會短咗嘅，但係你嗰個 throughput同埋個 efficiency 要大提高。咁我哋就要訓練一班咁嘅人，所以 AI competency 就係 Hong Kong U 其中一個最主要嘅 competency， 5個入邊基本上而家係排第一位咁滯。我哋之前都有一個都係香港大學化學院嘅老師就話，佢話佢哋行嘅機制就係話，你可以用 AI 嚟做功課，但係你要翻嚟課堂上，你要口頭上 oral 要對答得到嘅。因為你點解咧？其實呢個都係我哋講其中一個就係 communication 嘅 competency 啊嘛。Hong Kong U 有5個 competency， 咁起碼你出嚟講嘢，你都唔好唔識講啊。有時就證明你真係思考過問題，而唔係就咁將人工智能回收就咁搬出嚟。因為咧，如果你真真正正善用人工智能咧，其實你會一路跟住個人工智能俾你嘅東西咧，你學越深嘅。其實係一個 deep learning 嚟嘅，呢個都係一個 deep learning 嚟嘅。即係除咗 machine learning 有所謂 deep learning 之外咧，其實學生都可以有 deep learning。同 machine 一齊 deep learning。應該比學生比 machine 嘅 deep learning 更加 deep 嘅。因為從前如果一個老師，你知道嘛，我要單對單因應你而家嘅進度，然之後點樣 stimulate 你啊？點樣 stimulate， 即係點樣刺激你更加能夠了解更加深入。咁你冇咁快嘅話咧，就行得慢啲；嗰個好快，行得好深。從前做唔到啊嘛。咁今天所以因應每一個學生咧，其實做呢個 deep learning 嘅。而其實 NobleLM 係好適合要嚟做呢個新嘅 AI pedagogy， 我哋叫做新嘅 AI 教學。咁所以而家咧8大院校咧 UGC 應該同 Gemini Hong Kong 係Google Hong Kong 係傾緊呢啲咁嘅 terms 嘅，令到所有學生所有老師都可以用。但係其實譬如話之前 ChatGPT 都有話唔俾香港用啊。呢度半年之前嘅事，同而家已經變好快先。係咪啊？係。所以ChatGPT 唔俾香港用係另一個。OpenAI 咧，其實咧真係非常之困擾嘅。Claude 同埋 OpenAI 啦，其實如果而家你香港你要 subscribe 越嚟越難嘅。以前咧你subscribe 你可以借一個電話 number， 譬如10幾分鐘之後你 log in 咗之後，以後就唔使用啦。而家你譬如 Claude 或者係 OpenAI 你要 subscribe account 越嚟越難嘅。咁呢個咧其實亦都係 Google 可能喺本身嚟講喺中國嘅發展同埋佢個即係叫做 philosophy 啦嚇。咁所以咧變咗佢係比較寬鬆。而家係喺香港係唔需要 VPN。咁所以佢有優勢。不過呢個去到一個問題就係所謂 AI 主權或者叫自主 AI 嘅問題。自主 AI 咧係任何一個國家有主權國家都特別留意嘅就係第一件事啦。佢嗰個 AI 嘅不論係芯片設計啦、運算嘅方程式啦、所有嘅雲啦同埋所有嘅數據。咁呢個咧一定要掌握喺自己手上邊嘅。香港咧，因為我哋係一個國際都會啊，香港亦都係一個比較我哋叫應用為主啊。因為我哋一路都係非常之應用，唔係話一個好深嘅科研要做到一個大嘅市場嘅 product 走出嚟。咁所以咧，其實喺呢個方面咧，我哋見到香港其實喺 AI 自主方面咧係比較少着力嘅。即係你話我哋
自己會唔會發展自己芯片咧？我哋唔會有自己發展自己芯片啊。然後我哋會唔會發展自己 AI 嘅運算嘅方面嘅 infrastructure 咧？唔會。不過好在最近政府嗰個HKGI 嗰個 project 咧嚇，咁開始咧都會睇到我哋要有自己嘅 data center。而家我哋 data center 運算力雖然遠遠比唔上北京啊、上海，但係咧已經係足夠我哋 at that moment 嘅應用。而香港好在咧，我哋叫小而美咧，就係我哋 philosophy 嚟嘅，因為咧叫 high 嘢啊嘛。咁所以咧 low tech low 嘢，所以今天嘅 AI 唔算 low tech 㗎啦嚇。今天嘅 AI 咧就叫廣泛地可以應用。咁所以好多嘅公司企業咧都肯去我哋叫做點樣應用 AI，令到增加自己嗰個生產力同埋嗰個效率。咁所以今天咧其實係我哋香港嘅大數據中心所加埋一齊嘅運算力啦，基本上係足夠而家嘅應用。而未來嘅政府亦都有個大嘅方向點樣去繼續發展多啲咁嘅數據中心運算中心去應付未來 AI 嘅發展。所以香港咧呢個 AI 主權方面咧其實係比較弱嘅，但係起碼喺呢個 moment 佢哋亦都有個計，我哋叫好清楚嘅projection 點樣未來嘅 AI 嘅應用發展入邊咧有幾多嘅運算力先足夠去支持未來 AI 繼續應用嘅發展。咁所以仍然係安全嘅。香港嘅發展 AI 應用仍然係我相信係做得非常之好。喺全球 AI 城市嘅競爭力城市裏邊，香港好似都排第4。咁所以係一啲都唔弱，因為香港有國際嗰個都會嗰個條件啊，所以緊接住國家同埋西方。咁所以作為一個橋梁，所以點解我哋係可以AI 嘅應用係水到渠成？因為香港係幾個板塊撞埋一齊㗎嘛。係香港係一個好特別嘅 city 嚟㗎。因為某種程度上，有一啲人就會覺得因為香港由背靠祖國，我哋既然有 AI 主權呢樣嘢嘅，咁我係咪應該行慢搬晒所有嘢喺百度算啊？咁樣又唔得。但係有啲人又會話其實唔係嘅，我要同國際接軌，咁所以我哋應該係一半一半嘅。但係一半一半又好似比較……我舉個例子俾你睇下。譬如咧，我哋喺再早期啲香港咧就比較困擾好多企業，因為咧冇國家嘅，譬如好多公司譬如小嘅公司冇國家嘅公司註冊，基本上好多國內嘅 AI 系統你用唔到，即係我哋當係喺公司嘅營運成個 adopt 晒成個系統。西方嘅 OpenAI 嗰啲人俾你用，當其時咁基本上你係好困擾。咁而家譬如我哋講不論 Gemini 佢都係 enterprise 嘅 account， 希望好多公司會用。咁譬如 Manus 去咗新加坡，Manus 好貴啦，大家知道，真係好多公司都唔想用，唔樂意用啦。另外就係國內嘅，譬如好似百度呢類都做得好好即係譬如千文真係好 outstanding。亦都係的而且確好多公司而家佢哋寬鬆咗，香港嘅公司都可以 subscribe。以公司嘅立場嚟 subscribe 到，咁所以今天咧其實係開放咗。而家反為個危機乜嘢咧？頭先我所講，教育嘅系統最理想就係 Gemini 嘅話，如果萬一有一日應該唔出現啦 hopefully，唔知點解中美嗰個矛盾真係去到好弊化，連 Gemini 都唔俾香港嘅用嘅話咧，咁所有教育界就企咗度㗎啦。因為 Gemini 係我哋而家今天見到最理想嘅 education AI 嘅 platform。所以我就所講 AI 主權就呢個問題，呢個 risk 唔高，但係都會出現。反為啱去年年初 DeepSeek 出現嘅時間咧，其實呢個因為當其時中美矛盾特朗普上場咧，嗰個反為就係嗰個呼聲好高。嗰陣時就算我哋大家特別同我哋講，我哋要有我哋嘅 AI 系統係唔用美國嘅，要係用阿里巴巴雲同埋用 DeepSeek。咁所以咧呢個咧其實係喺唔同嘅時間啦。今天大家好似冇咗個危機咁啦，覺得應該冇問題啦。Gemini俾我哋唔用 VPN 都 access 到啦。咁始終我自己個人睇變得好快啊！係啊，因為大家會話每年過年，好似中國就放大招，先放咗一個 DeepSeek，跟住放一個蘇丹，即係好似每年都話俾大家聽，我哋係會有 AI 主權嘅。但係呢幾個月，大家喺香港就好似覺得比較偏向 Gemini。原因就係因為 Gemini 真係佢有推動個 marketing 因為佢始終唔需要 VPN 同埋開始好平，希望吸引多啲 users。同埋最近有學校真係見到佢係一個好好嘅成熟嘅 education 嘅一個 AI tools。我自己一路教學咁耐咧，其實我都睇到Gemini 對於學生自己自學都好重要嘅。譬如我舉個好簡單例子，學生要備考 DSE， 你只要將過去嘅試題入晒去。同埋評分嗰啲我哋叫 rubrics 即係 marking rubrics 入咗去之後咧，佢可以 generate 好多嘅練習俾學生做
做完之後學生試咗答之後咧，甚至去 comment 埋學生點樣去攞分。我哋前幾日都有另外一個都係而家仲喺香港大學嘅學生，佢就係自己創業，就係揾 AI 嚟做電腦試卷。係啊，呢啲就係所謂嘅小而美咯。係啊，即係佢針對某啲 application， 某一群組嘅 client， 咁佢哋只需要開始嘅時間有用家，然之後就會有個 word of mouth， 之後就一路大家會多啲 user， 咁啊建立咗一個 business model。咁啊，但係問題就係咪要做到好似譬如我哋講 OpenAI 或者係Google Gemini 呢一類嘅 scale 嘅 AI 公司，佢哋被制約啊。咁但係問題就係香港呢個係我哋特色啊嘛，我哋好踏實嘅嚇。係我哋前幾日仲有另外一個女仔，其實佢係學中文嘅，從來唔識得 coding 嘅。佢半年前就係去喺 AI 嘅鼓勵之下，就用 AI 嚟做咗一個用幫廣東話填詞廣東話歌曲嘅即係作詞嘅一個 app。呢個係可能2年前係完全想像唔到。係啊，你覺得啱？最近我見到Cyberport 個 CEO 啦，佢都講而家係最 worry 嘅就係嗰班 programmer， 呢班唔單止香港 worldwide， 好多 programmer 應該係唔會有工作做，因為 AI 寫 program 比 programmer 寫 program 還要快、還要好、還要乾淨，而最重要就係不斷突破中。其實唔同嘅 AI 系統最容易 test， 我話俾你聽，我好過你咧，就係做嗰啲有 black and white 嘅 answers 嘅一啲 testing 啊嘛。其中嘅 testing 就係數學嘅數學題嘅解答啦。第二就係 coding。數學啊，其實我哋最近開會都係 engineering 啊、mathematics 嗰啲老師真係企咗喺度啊。因為你就任何數學嘅題目、任何 engineering 題目咧 AI 答得最好。佢都唔知點樣可以教啲學生。因為咧，基本上啊，你只要俾題目之後，佢分析咗啊，然後個 AI 一路可以教啲學生點樣去一步步推出嚟。有人咁講噶嘛，話2年前其實即係過去嗰幾十年，大家都會話你叻唔叻冇所謂，但係你起碼要學少少 assembly language。係啊，但係而家呢件事已經完全唔成。都好嘅，學少少都好嘅，因為點解咧都有個概念，因為最後我哋都要 integrate 啊、testing 啊，咁呢個都係需要嘅。咁但係問題就係以前要10個人嘅公司。或者100個人公司，而家咧其實只需要5%，或者少於5%嘅人，佢哋有個基本嘅 system 嘅概念，不得又快，然之後可以用 AI， 係啊，同埋最近 documentation 啊，成件事好乾淨。我前幾日去聽另外一個 talk， 有一個內地嘅公司嘅人，佢話佢而家最早佢每日嘅工作就係翻去公司去話 continue， 即係叫呢個 continue。佢呢個係唯一佢做嘅嘢。係啊，冇錯。因為佢話佢嘅 R&D 就係等個電腦睇下到有個人。係啦，係佢係翻嚟收衫嘅啫，其實係啦，就淨係話 continue。冇錯，我就講呢件事啦，因為未來始終有個人去統籌oversee 所有東西。不過其實嚟講，你揾到個龍蝦喺度 oversee 所有東西嘅一樣。即係我哋會俾龍蝦代替咗係咪？我成日同身邊朋友咁講嘅。第一件事咧就係有啲職業還是需要人嘅，譬如藝術，你中意睇個真人嚟教小朋友游水，定係機械人教小朋友游水咧？咁啊運動譬如教你武功，咁啊嚴格上嚟講，真人我都示範到知道人嘅體能係做到嘅，所以你咪跟住做咯。機械人點都得嘅，但係唔代表人做到啊嘛。咁所以有好多所謂動作嘅表演㗎，咁都係仲係需要真人嘅。咁呢個係事實。我其實我學瑜伽好多年啦。你問機械人教你瑜伽，你放唔放心？你覺唔覺得你有機會做？我曾經見過一個幾乎似機械人嘅老師，我已經唔係好覺得佢嗰個就係我有一個老師咧，佢係3歲，即係佢係嚟自印度嗰啲瑜伽世家。佢3歲就開始學瑜伽，佢身上冇任何嘅blockage，冇一個動作佢係做唔到，佢根本唔明白你點解做唔到嗰個動作嘅難處。跟住其實你知道話亦都好 promising 嘅，因為點解咧？見到一個人嘅老師做到嘅話咧，即係話咧嗰啲學生起碼有信心，我都有機會做到。如果肯努力嘅話，有另外一個都係印度嘅老師，但係佢曾經受傷過。跟住佢慢慢 rehabilitate 佢自己，所以佢就好有經驗啊！呢個動作你做唔到啊！我明你用呢個方法，慢慢就可以試到。所以我覺得我明嘅，我覺得機械人嘅瑜伽老師係爭少少嘅。咁我哋停一停先，因為呢個係一個好好嘅stopping point 咧。因為咧
其實阿老師咧，你另外一個身份咧，就其實你都係一個佛學專家。咁其實表面上對於好多人嚟講，人工智能同玄學、同哲學、同佛學應該係風馬牛不相干啊！但係好似又唔係喎。咁我哋翻嚟繼續講。咁記住 subscribe， 記住 like， 記住 share。我哋歡迎點唱，歡迎指教嘅。咁所以得閒記住 comment， 我哋陣間繼續。Thank you。翻嚟啊！咁我真係第一次咧，我喺依度做節目要睇屋市啊！係啊，因為我驚捉到鹿斷唔到角，係啊。嗱，老師，我覺得好得意啊！即係一般人會覺得啊，你做人工智能噶嘛，點解你會開始研究易經啊，會研究佛學嘅咧？因為可能大家即係。因為你戴好多頂帽啦，可能大家淨係知道你喺人工智能界嘅研究，但係大家唔知道嘅就係其實你喺易經啊，喺佛學上面嘅研究啊。咁點解我會叫你做老師？其實都係因為你其實都係一個佛學會嘅會長，而你喺嗰方面嘅研究嘅深入，其實係對一般人嚟講，我會覺得好得意嘅。你唔係搞科學嘅咩？點解你會對宗教啊、哲學都會有研究嘅咧？好啊，長話短説啦。喺我好細個時候想做神父嘅。咁啊，因為小學嘅時間已經係有一個説法嘅形象或者印象。咁當然啦，喺我哋中國人嘅家庭啦嚇，咁於是咧，中國人家庭咧，只要拜神都覺得自己係學緊佛嘅嚇，好特別嘅。咁所以呢方面咧就變咗我哋唔想見到到家變啦，咁所以我哋就一路都冇領洗啊嚇。咁啊，但係我哋好年輕嘅時間對於宗教性好強嘅，所以我哋好中意祈禱嘅，尤其是Hail Mary Full of Grace 呢個聖母經，我哋經常念誦嘅。咁呢個係幫我哋成長嘅過程。咁啊，童年嘅時間我哋睇好多心學嘅書嘅，包括咗所謂老子啊、禪宗公案啊呢啲噼里啪啦都會睇好多啊，儒家思想啊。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我哋嘅方向啦嚇，發展方向。咁啊，我哋讀電腦其實得一個原因嘅，嗰陣時咧，因為我哋叫做最難個科就要揀個科，因為我哋考試成績比較高咧，又唔想讀 engine，又唔中意讀 medic 嘅話咧，咁啊最後就係揀當其時 Hong Kong U 收生最高嘅一班嚟嘅，分數最高嘅一班。咁我哋入咗呢個電腦。有電腦咧，嗰陣時我哋上第一堂嘅時間，我已經唔中意電腦啦，因為咧人都癲啊！因為我哋嗰陣時就好中意做pure math 啫，嗰啲 math 咧係一個 computer system， 一個完整嘅系統嚟嘅，好優美嘅。咁啊，computer science 咧基本上似 engineering 嘅。即係總之嚟講咧，呢度唔得咧，試下另一啲。咁啲人最中意講一句説話就係唔得啊，熄機開過。咁啊，你上架車撻唔住啊，落車再入翻去再開過。所以就算我而家屋企電器壞咗咧，即係開過咁就得㗎啦。咁呢個 computer science 嘅訓練啊嘛，熄機開過。你冇問點解？你問點解人都癲？因為連標機都講唔到 plan 點解 Microsoft 個 Window 唔得㗎嚇。咁所以咧，只需要你熄機開過行到話，你唔好問點解。咁下次自然佢有啲 update 嘅 package 嘅 package 會俾你㗎啦。咁啊，不過話說回來，咁啊，所以我第一堂電腦嘅時間咧，已經係非常之絕望，因為我覺得完全唔適合自己啦，又唔想花一年時間，因為當其時我哋唔可以轉學系，咁又唔想花一年時間即刻去讀其他系啦，讀其他系都唔知讀咩好啦。咁所以咧，當其時咧，我哋咧就已經第一堂，我已經諗住一定要留喺香港大學繼續做研究。咁啊，因為嗰陣時咧，我有個少少嘅諗法就係電腦係工具，要嚟俾我去深入研究人嘅心靈嘅。咁所以一直我係做人嘅心靈嘅研究。咁所以去到我做人工智能研究嘅時間，因為我師傅係第一個帶人工智能翻嚟香港嘅 supervisor 啦。咁所以我開始做已經係做 language model 嘅，由 language 嘅 understanding 啊，language 嘅 learning， 即係 machine learning 啦嚇，去到我哋language 嘅 generation， 即係點樣能夠 generate 啲文章啊。咁啊，於是我哋全個學晒嘅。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對，因為語言係人好特別嘅 skills 好特色嘅。咁呢個咧就係所謂心靈嘅問題。咁所以咧，雖然我表面係讀緊電腦啦，其實我電腦係攞嚟做應用，要嚟學習人嘅秘密。所以當其時咧就係好，我哋8年嚟初期咧就好 hot 嘅咧就係 cognitive science，即係行為心理學。咁啊，當其時我就係以一個全個 Hong Kong U 所有 library， 因為嗰當時我有 medic library 啊、dental library 啊、law library 啊、education library 啊、main library 咧，全部嘅行為心理學嘅書咧，其實我哋全部睇晒。咁啊，作為尤其係同 language 有關嘅，咁作為當其時我哋真係好投入去到底人係如何學習即係人之為人係什麼一回事啦嚇。咁啊，西方睇成人係 rational
B 型，即係話理性嘅存有嚇。理性存有其實即係話佢有個邏輯性嘅，呢個係語言嘅係最容易證明我哋有邏輯性嘅思維啊嘛。咁所以呢個咧就係當其時一路發展。所以咧其實兩者對於我嚟講，心學同埋人工智能係冇矛盾咯。就係咁啦。但係由心學去到動物嘅研究，呢個呢個有一個好長嘅歷程啦。呢個係講個人嘅小故事咧，有長話短説啦。開初我哋學習嘅時間咧係基督教、天主教。我大學嘅畢業嘅時間想重新回歸，但係發覺咧佢呢啲嘢咧係解決唔到問題嘅。咁啊，佢哋嘅邏輯或者係個點樣講啊？個根本啊，解決唔到根本性問題嘅話，咁所以咧我哋咧就開始睇翻好多年，我哋睇禪公案嘅一啲用都冇嘅，即係一啲用都冇嘅，因為嗰啲係叫戲論。咁啊，開始喺儒家思想，佢哋境界好高，但係咧儒家思想最大嘅問題係未來我哋都可以講一堂儒家思想，因為冇咗士人文化。以前你讀書度咧，俾個官你做，俾個官你做咧，你可以天下為己任，所以佢哋用呢種嘅精神境界嚟令到自己好強大嘅。所以我唔係為個人，而為天下。係咁啊！當你冇士人文化嘅時間咧，基本上啊儒家思想又幫唔到咩忙。咁所以啊，當其時，不論係由唐君毅老師啊、熊十力老師啊，所有嘅書本啊、禪宗嘅公案啊，全部都唔 work 嘅話，咁點咧？回歸翻源頭。咁所以當其時咧，其實我哋曾經諗過話放棄嘅。咁咧後期我哋遇上咗敦煌本嘅《壇經》。敦煌本《壇經》咧係19世紀末先至喺敦煌本俾英國人同埋法國人攞咗去大英博物館同埋呢個法國嘅博物館啦，咁啊俾寧姆大廚發現咗，寧姆大廚發現之後再翻譯。再整理到有中文版本出現，咁已經係講緊上一個世紀中㗎啦。咁所以咧，其實敦煌本嘅《壇經》咧，其實係的而且確俾咗好多嘅鼓勵。咁所以咧，我哋係用10年嘅時間，由頭讀到尾，一路讀敦煌本《壇經》，同埋10年嘅念，即係我哋嘅念法啦嚇。咁呢個係跟翻正個真宗，所以訂立咗一個根本。咁訂立根本之後咧，咁啊2003年開始我出嚟講學㗎啦。咁啊2003年出嚟講學，咁啊。變咗一路都係講心學，咁啊當其時心學咧，我就先由呢個玄學開始，因為玄學最容易吸。你出嚟講學嗰陣已經好受歡迎咯。係啊，我第一本出嘅書已經係打入10大嘅第3位嘅。如果係講玄學嘅新書，嗰陣時我係籍籍無名，跟住國內已經係不斷地翻到鋪天蓋地。我第一本8字嘅書，咁所以我出嚟係先講玄學，咁啊除咗中之後，我就開始講佛學啊、道德經啊、莊子啊、易經啊、由禪開始，我亦都講好多唔同嘅經。我哋嘅基本大原則就係由經開始，每本經咧係教你修法嘅。如果今天我哋能夠講清楚本經，同埋嗰本經教我哋點樣修法，咁其實每一個人都可以可持續發展。而家最大問題就係好多所謂嘅大師淨係講嘢、講道理，唔講經。咁啊道理人都識講，咁所以咧。咪道理我可以聽咗嗰陣，覺得好似好似 make sense，跟住聽完之後唔知點解就蒸發咗，喺你人生上 apply 唔到。因為所有經其實最可以係講法嘅，即係點樣去修養或者叫培養嗰個習慣啊嘛。咁所以咧，其實係當其時我定喺《壇經》裏邊咧，佢個一本《壇經》不失本宗。得遇壇經者，如為能親受。呢句説話俾我好大價值，所以我係用咗10年嘅時間一路熬湯熬壇經嘅。所以基本上咧係好多而家我修行嘅內功都係由壇經開始。咁啊禪宗。咁啊，最後佢一開始就講2件事啫嘛，其實真係一件事，就係講般若波羅蜜。咁啊，用無相界嚟自己個 KPI 嚟嘅，去 measure 自己係咪真係做到般若波羅蜜。咁啊，不論你念佛定係修禪，萬世真言宗都係般若波羅蜜㗎啦，冇一個佛嘅修行唔講般若波羅蜜嘅嚇。咁所以當然啦，我哋有揾得同咩叫般若波羅蜜啦，不如其實3言2句都好容易嘅。咁啊，去到真言宗咧，其實就係一個好簡單嘅遊規則嚟嘅咋。我哋講咗禪好多年啦，跟住我發覺好多同學咧。佢哋遇事嘅時間咧，其實真係唔似一個修行人啊！口可以講，平時同你講口若懸河。冇事嘅時間好好啊！係啊，跟住遇咗事突然間，反而有時候可能仲崩潰過唔諗呢啲嘢。咁啊，其實咧我就舉個例子嘅，咩叫真言宗，咩叫禪宗咧？好簡單。如果有睇金庸小説，楊過獨孤求敗嘅劍啊嚇，我哋所謂玄鐵重劍。我哋笑傲江湖啊，呢個主角呢個令狐沖，獨孤九劍。咁獨孤九劍同埋呢個玄鐵重劍咧，其實同一個源頭嘛嚇。咁啊，其實乜嘢咧？禪宗咧好似楊過嗰把玄鐵重劍，因為佢由頭到尾就以內力，你嘅內功一定好強，內功好強，超強，
同埋你個話咧係 super conductor 嚟嘅，所以一推出去嘅時候，我話知你點樣打緊我啦，我推出去話你一定要避開，你一定要擋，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即係好似打網球啊，開 A 咁樣你接唔住，係啦。呢個叫禪宗，但係問題你有冇咁大嘅內功咧？你可唔可以定係一招裏邊你唔再講招式啦？總之對方喺你眼前你就推出去。你一場網球打落嚟，你冇理由個開波都打 A 㗎，你唔夠力㗎嘛。冇錯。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咧就係禪宗嘅難處啦。你好理想嘅，道理好好嘅，不過咧問題就冇人有咁嘅內功，即係冇人覺得自己而家我就咁念一句我問你俾咩空就等於收緊係，但係等於觀音菩薩你做唔到。咁啊，道家究竟有特色就係咩咧？令狐沖冇內功㗎，只要俾把劍佢得㗎啦，於是佢天下第一㗎啦。哦。你用因為佢個內功亂七八糟啊嘛，所以唔可以運用內功啊嘛。係，所以咧佢個道家究竟有特色喎，有破劍式、破箭式、破掌式、破氣式、破乜啊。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所謂真言宗啦。真言宗咧就係話咧，哪怕你係普通人，你只要跟住個儀軌修行，跟住嗰個儀式嗰個軌跡去修行，而你係了解到佢個象徵性之後，你一修嘅話，你成個人就已經係個宗教人，甚至你就係你所修嗰個我哋叫本尊啦嚇，喚醒咗自己啊，有呢種嘅本有自尊嘅能力，咁呢個就叫真言宗。咁所以當其時咧，其實真言宗嘅開始同時間去教朋友修真言宗，亦都係一個原因，因為好多人的而且確係需要獨孤九劍一樣，好多嘅仔細嘅招式，冇內功你都係做一級高手。對於我嚟講，我覺得其實真言宗嘅呢啲修行嘅方法係特別適合一啲我哋現代有 ADHD 嘅人，因為其實我哋現代嘅城市，其實生活喺呢個城市，其實我哋大部分都有唔同程度嘅 ADHD。冇錯，我都贊成啊，25% 人有問題啦。而家香港最新研究，其實有一個上堂 take notes 嘅方法，人哋話其實唔係你上堂專心唔到，而係因為你個腦太覺得太悶啊，所以如果你就手開始寫 notes 咧，即使你寫乜嘢 notes 都好，你開始寫字，你個腦就容易吸收你聽到嘅消息。我覺得真言宗嘅儀軌就係好似咁樣樣。而如果你平時坐喺度，唔係冥想唔得，只係話冥想大部分嘅人都太過 ADHD，坐唔定。你有儀軌，你有一套你跟住去修嗰陣，你個心容易達到嗰個境界。呢個係我自己嘅理解。又問一個好好嘅問題啊！好多人都問人工智能禪，人工智能會唔會開悟？先問你一個問題：你屋企洗衣機有冇開悟啊？我唔會理我洗衣機開唔開悟。個洗衣機都唔會理自己係咪開悟嘅。你話人點解唔開悟咧？人唔開悟因為咧，第一時我哋要食飯。食飯所有問題嚟㗎，因為食飯我驚未來冇得食，於是我儲錢。咁啊儲錢嘅話咧，有人嚟搶，於是我哋咧就有所謂建立咗所謂嘅社團啊，即係所謂嘅我建立一班人護住個錢，保護個錢係啦，因為隔離村會嚟搶下。咁啊於是咧國家會嚟搶，於是咧我哋就有國家同國家之間有軍隊。仲有咧就係話咧，我哋啊原來啊一直不論唔在乎有幾多錢，而係在乎我都係覺得有機會我會係乞食街頭。呢個係唐君毅老師講，就係佢晚年嘅時間咧最後嗰本書。續生命之體驗續篇，佢講就係話，人人都有個潛意識嘅恐懼，就係明天乞食街頭，因為食同埋生存啊嘛，係人有潛意識嚟嘅。咁所以咧，老子就講人之患莫過於有吾軀咧，即係我哋有個身體，所以我哋有好多恐懼嘅。咁啊，有身體有恐懼啦，第二時我哋俾人呃咗嘅，罪業，輪迴，咁所以咧呢啲咧就係所謂我哋有嘅嘢，令到我哋咧會覺得我哋唔開悟。我哋食飯上，我哋會覺得自己唔開悟。但係啲龍蝦好似比較有意識喎，佢自己會傾偈嘅喎。係啊，但係佢哋唔會問我而家開唔開悟㗎嘛。龍蝦你問好簡單啦，你捉嘅龍蝦去坐監嘛？你又唔會餓死龍蝦㗎。你識住佢機嘅話冇所謂，我又唔會有罪業思想，又唔會有輪迴思想嘅。所以啊，其實我人所謂嘅唔開悟咧，就係因為當幾時我哋相信有罪業，所有宗教都話聽你有罪業嘅。其實呢個係令到我哋唔開悟嘅源頭嚟嘅。話俾你聽，你有輪迴。佛陀係講佛教講永遠生命，但係唔係講輪迴嘅，佢係講永遠回歸啊 ，infinite recurrence 啊，永遠回歸唔係話輪迴啊，但係中文翻譯都做永遠輪迴嘅，呢個都係錯誤理解尼采嘅，錯誤理解佛教嘅。咁啊，所以咧根本上我哋以為我哋有過去生今世果，所以咧前世因今世果，所以前世欠你，今世你嚟報仇。於是我又驚未來又唔知有幾多冤親債主，呢全部係騙人嘅，因為有呢啲東西，我哋有一樣嘢叫恐懼，越諗越亂。恐懼
係啊，我覺得自己唔知有咩衰運喺前面啊嘛，因為我哋唔知前世欠幾多人咩嘢啊嘛。仲有就係話我哋有罪業啊嘛，仲有我哋又驚領輪迴喎，唔知變做乜咪做隻貓做隻狗不做情人咁幾唔好啦。仲有就係話我哋又驚啊，我哋唔夠食，將來生活啊，老來無依啊，老來病啊，冇好多嘢我哋係喺恐懼呢邊㗎。人工智能有啲恐懼咩？所以人工智能冇恐懼啊，人工智能所以唔驚。冇所謂咯，開唔開悟，所以人工智能本來就開悟，因為從來冇唔開悟。只係我哋唔開悟啫。係啊，我哋唔開悟啫，我哋唔開悟可以諗翻嚟噶嘛。咁但係你會覺得譬如而家有好多人會去用人工智能嚟，譬如話我見到日本有團隊會京都大學開發有個佛陀機械人。其實我哋中國仲早啊，研二咧就係北京龍泉寺當其時，因為當其時上一任嘅中國佛教會嘅會長啦，咁啊人間蒸發咗，因為佢自己師德有虧，咁就不過 anyway 當其時咧，因為佢喺北京龍泉寺咧，好多清華大學嘅 PhD 畢業生咧都去咗嗰度做好多科研，咁有一個小機械人已經係識禪問禪答㗎啦。哦，係咪？係啊，解決好多人生問題，所以呢啲好容易做嘅，係人工智能大數即係 large language model 太容易做到，呢啲一啲都唔驚奇啊！呢個好容易做到嘅。但係會唔會用AI 嚟去？因為其實好多佛經都未翻譯出嚟㗎嘛，會唔會呢一方面會有幫助咯？第一件事啦，有方向嗱。如果我本《金剛經》中英對照咧，係未曾有俾人有大數據 large language model 出，俾有7GB 就寫，所以特別好㗎。嗰本係真係你自己人工翻譯出嚟嘅。梗係啦，同埋最主要就係由我去體驗修行，係中英對照一行對一行。咁啊，重點就係由我去修行嘅體驗嘅時間咧，我用咩字去解釋個經？而家好多時間，如果用 large language model 嘅特色咧，就係佢會集合晒所有 internet 上面都學到最多嘅，跟住咧就俾你代表制嚇，最多人用呢個字嚟咁樣去演繹啊呢本經啊，點樣翻譯好多版本之後，佢點樣能夠消化咗？好多時間我哋用翻譯唔係問題，但係 translation 永遠都唔係 neutral 嘅，translation 永遠都係一個創造嚟嘅。應該創造下，到底我用咩詞彙啊？即係可能應該用 localization 比較合適啲，係咪？應該話由一個正道者再翻譯，譬如我哋點解講鳩摩羅什嘅翻譯佛經，佢係消化咗佛經之後，用自己嘅正經嚟寫出嚟。所以中文嘅佛經，譬如《金剛經》啊，或者係《妙法蓮花》啊，或者係《維摩詰經》咧，係比梵文原本還要好嘅。所以點解鳩摩羅什嘅心經同唐三藏翻譯嘅心經係唔同？冇錯，因為翻譯真係用咗自己嘅正經嚟消化咗。所以更加適合第一件事啦，適合中國人。第二件事就係更加適合修行，因為我有我嘅正經去加咗落本經度。咁所以咧，其實翻譯唔係問題嘅，直譯一定唔會錯嘅。只不過咧嗰個能量好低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所講嘅就話咧，去到一個位啦，我點樣問佢用乜嘢嘅 direction， 用咩方向嚟翻譯，同埋用咩方向嚟消化。我而家上堂都係用示範，開住 AI， 同啲學生一齊開住 AI。嚟問，因為我有本經嘅版本之餘咧，我有個方向嘅，叫佢用咩方向嚟去消化呢本經嚟講一次，點樣去修行啊？點樣去吸收本經係想講咩道理？咁所以到底我有冇建立咗一個已經係過來人，即係你走過來啦嘛嘅一啲少少 hint 俾人工智能，佢嘅創意就好高噶啦。所以就係爭嗰一點咯，即係你點樣定位喺邊一點啊？還是你係 neutral 嚟由得佢自己點咁做嘢，咁佢都做啲嘢俾你嘅。咁啊，等於好簡單嘅啫。一個研究正道者，兩個分身份嚟嘅研究員，譬如好似而家大部分嘅和尚，佢要注金剛經點注㗎？抄下《大智度論》，抄下呢本之前人阿曾少嘅注釋，抄下個注釋，跟住炒埋一大碟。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叫做方法，呢個就係人工智能嘅方法。咁如果真正五光上師呢類大級數嘅修行者咧，佢就冇我口講我心，因為我已經過來人，所以我可以講聽到俾你聽。譬如《金剛經》講如來説。佛説同埋世尊説係講緊3個層面嘅嘢噶嘛，如來説講法身嘅境界嚟噶嘛，世尊説係講緊世間啊嘛，色世界啊嘛，而佛説就係講緊精神世界啊嘛，心啊嘛，身心同埋真如啊嘛，所以三者噶嘛，就係法身、報身、化身啊嘛，所以呢個就係你一由呢個咁樣分類，呢個分類係五光上師第一個人講嘅，冇人咁樣講㗎。但嗰陣時你咁樣講時候，你再睇《金剛經》又真係咁樣嘅喎。咁所以呢個咧就係當我哋俾個方向之後咧，人工智能就講到㗎啦。人工智能因為好 innovative 嘅，只要你俾咗一個，我想將呢個立場新嘅 model 去消化呢本經，你幫我講一次。即係所以其實係要有 direction 嘅。
冇錯啦。有 direction 之下嘅 AI 可能就幫到。呢個就係我哋所講點解學生咧，就算同一個工具所出嚟做出嚟嘅功課唔同，到底我俾乜嘢嘅一個好尖鋭嘅一個少少嘅另類嘅東西咧，可以引申爆炸嘅。成個 topic 成個去學過嘅 large language model 裏邊學咗好多嘢噶嘛，佢會整理出嚟啲嘢咧係已經係有個 innovation 創新嘅。所以我哋應該去用 AI，一定要用，建立自己嘅團隊，等自己可以做多啲嘢。咁未來就係靠大家嚇，咁嚟㗎。因為不論係我哋講易經又好啊，我哋講心學啦，即係所謂宗教嘅學問啦，都係要需要一個過來人。首先係過來人先，然之後咧點樣能夠用 AI 嚟講得更加有深度，令到可以做得到。因為佛經唔係淨係道理嘅，係行為嚟嘅，係修行嚟嘅。譬如我最近咧整理咗《心經》，一陣我喺群組度啦嚇，《心經秘見》佢咧將《心經》一般人就睇成一個理論嘅，理論一大堆咧根本就做唔到嘅。但係如果我哋用翻真言宗雲法大師佢個《心經秘見》係秘密嘅鎖匙啊，係其實咧佢係一本修行嘅實踐嘅 practicum 嘅 manual 嚟㗎。咁啊，你跟翻佢嗰個 practicum 嘅做法咧，其實成本《心經係要嚟修嘅。咁啊，成本《心經》變成咗真言秘密佛教嘅東西。咁我咁啱都整咗個PowerPoint 同埋個短嘅 video 咧，我都 send 出嚟同大家分享。咁原因就係其實嗱，只需要我哋俾咗一啲所謂嘅方法論，其實我成日都講叫 methodology 啊。我用咩方法論嚟消化心經，人工智能就幫我做到我要嘅嘢。但係你唔俾呢個方法論咧，佢就係好鬧咒。佢就好似一個精神分裂者，精神分裂症差好多嘢係，同埋最主要就係majority 啊嘛，最多人咁樣講，我就跟嗰個應該唔錯啦話。因為呢個多數輔同少數啊嘛，咁所以少數輔同多數啊嘛，咁所以一定好籠統咯。所以可以有啲人出嚟嘅 result 好 generic 好籠統，有啲人咧好到位。呢個真係我由頭到尾就講，所以我通常而家啲年輕人都要驚將來揾唔到嘢做，咁啊真係要擔心揾唔到嘢做嘅，因為咧我哋講 20% 咧就20% 嘅人咧活得比其他人好，80% 人咧都起碼活下去。人工智能嘅咧，我成日都同人講595啊，595，即係5% 人咧係識得人工智能係可以生活得優勝，比其他人優有。因為以前嘅社會分類係應該25、50、25噶嘛，係嘛？係啊，即係話喺蜂巢入邊25、55、25。我淨係掛住嗰20下邊嗰啲，我都係等成同類噶啦。咁未來我只係睇到5% 活得好，有力量做到自己中意嘅嘢。咁於是咧，其實咧，你讀咩科唔重要啊，讀一科你熱愛嘅科。而家成日同啲父母講，你以為啱嘅，將來會錯。入邊有啲醫生嘅父母都驚自己小朋友讀醫生，將來揾唔到食嘅。咁所以咧，我同你講，你只要個小朋友有興趣嘅，點解咧？佢有興趣嘅話，佢再加埋人工智能咧，佢就可以做到頭先我所講啦。即係人人都人工智能，點解你做啲嘢出嚟唔同咧？因為我對於科真係好有興趣，所以我有一啲新嘅思維，我真係熟滾瓜爛熟啊嚇！所以我有好多新嘅思維擺落去人工智能嘅 tools 入邊，我如虎添翼。咁所以只要你熱愛嘅科目，你就可以成功，加埋人工智能。所以呢個就係喺人即係你之前做人工智能，跟住你而家再去做研究佛學，再睇翻。應該我先做研究佛學先，人工智能研究佛學，喂，或者叫心學啦嚇。我哋年輕，因為最後我係一塊布嚟嘅，不論我哋開始係。基督教天主教嘅信仰好強大啦，去到我儒家思想，我真係經歷咗好長時間儒家思想嘅。對洪十力先生啊、唐君毅老師，我係完全拜服嘅。去到真係冇士人文化，即係我哋根本上冇辦法去發揮，去燃燒個天地正氣嗰樣東西咧，你燃燒唔起嚟嘅。咁所以我哋先至好失落地重新再反思晒所有。於是有一段時間我係迷失喺老子裏邊嘅，老子嗰啲虛虛無無嘅東西。咁但係最後咧，其實老子虛虛無無都處理唔到你人生，因為我哋人生目標啊，或者要食飯嘅問題啊，咁所以最後先至去回歸翻，真係定喺《壇經》裏邊10年嘅時間去消化，跟住先有一種好強大嘅般若波羅蜜呢種嘅修法，或者叫無相，咁先開始出嚟教禪。我哋教禪大概講咗多過10年之後咧，我先開始真言宗。真言宗係呢一個緣分嚟嘅，因為師父當其時冇，因為我睇好多吳哥上師嘅書咧，當其時真係後繼冇人，咁所以我就叫做當仁不讓咁解嘅啫。其實我可以唔講真言宗都可以繼續活得好，即係講禪宗嘅講禪嘅經典，可以活得好快樂嘅。所以呢個係一個過程裏邊，其實我哋先由心學開始去到人工智能。其實對於我嚟講，兩者係一塊布。就算我做八字嘅玄學都係一塊布嚟嘅，全部都一體。即係到最尾，其實所有嘢都係一體。係。但係開頭人哋睇就會覺得兩樣嘢應該係截然不同。如果係嘅話，我會擺心學行先，因為由少到大，我哋係對於心靈嘅問題比較多啲。即係由心學
跟住去用人工智能去將佢覺得如何克服佢變成一個工具，再嚟幫助你嘅心學嘅道路。就算我起初喜歡數學啦，嘅原因就係數學係一個好完美嘅系統嚟嘅，同我哋所謂真善美，西方講求真善美啦嚇，都係一個美同埋真嘅追求嚟嘅。咁後期因為電腦令我好失望，電腦原來一啲都唔真，一啲都唔善，一啲都唔美，只係好 ad hoc。我哋叫做 ad hoc，即係話好亂嚟啊！你唔得嘅話，你再試呢個，唔得又試嗰個，仲比 engineering 更加差。computer science 到今天啊，都唔敢變做 chartered 嘅一個 professional。CS 唔係 professional 嚟㗎，因為冇人敢簽完名之後，將來嘅 system 如果有 bug 嘅話，你要負責。因為 engineering 你係 legally liable 㗎。呢個係美國嘅做法，叫 throw the mud on the wall and see what it sticks。係啊，其實呢個就係 computer science 都幾核突啦。佢比 engineering 還要差，所以佢成個 principle 同我哋講心學啊、追求完美咧，係還要離譜啊！咁所以係真係好離譜啊！所以我喺度笑。不過又咁計，從 application 角度係好偉大嘅，因為真係去解決好多問題。係即係好，因為只要你講到你要需要乜嘢。今天咧，如果我哋講人工智能啊，譬如我哋用 Gemini 做嗰啲 app， 做嗰啲 programming 啊，做嗰啲 prompt 好強嘅，或者做嗰啲 apps 出嚟咧，佢真係好強。咁所以佢真係可以解決好多問題。所以即係兩個唔同嘅 approach 嚟嘅嘛，一個係由開頭就係完美嘅，另外一個角度係是但，唔係是但，係解決世間問題，解決世間問題。用住先，每個過程裏邊慢慢會完美嘅。用人工智能係嚟證明一啲人嘅 cognitive science 嘅 model。最後咧，而家咧佢嘅 power 已經足以咧係解決人類所有問題。啲人話人工智能冇創意，係傻嘅。人工智能創意咪幾大？人工智能其實我覺得人工智能最好嘅，對於我嚟講係係佢會令我記起一啲嘢，因為有啲嘢你自己平時個腦唔記得咧，其實你可以做呢樣嘢，做呢樣嘢。我又舉個例子啊，有啲人覺得人工智能而家都係好差嘅，冇靈魂，即係嗰啲 video 拍出嚟冇用嘅。你諗下黑白電視出現啊，好黑白嘅，甚至冇聲音嘅添，到彩色電視到 4D 嘅電視。而家嘅人工智能 generate 嘅 video 就等於黑白電視啫嘛。再遲啲可能係 hologram。係啊，而家人工智能嘅速度好快，所以我話咧5年之內啊，佢所有人工智能 generate 嘅電影一定好睇過而家所拍嘅電影，真係電影。明唔明啊Yeah. 係啊。Any questions? Just for another half year. Well, I've analyzed your slides because I said to ChatGPT, your work, or let's say my work is close to yours. Yeah, it must be. Because I view the I Ching as a structured thinking. Yes. It's a structured thinking framework. Exactly. We used it for prediction originally. We should remember that. But Confucius, in his wisdom, steered us towards using the I Ching as a way to think through decisions and situations. No, I think even from the beginning of the day, it was think through decisions. Because in the Shang dynasty, like if we want to talk about I Ching, there's a book a few years ago that's called Jin Shang, and in there the historian this young Chinese historians came up with his theory that it was actually it was technology in Shang dynasty. You know that was as close as technology as they can get. That was helping them to make decisions. Right. And the Zhou dynasty, they tried to steal this technology from the Shangs, and Heritage. then Heritage technology. and then they try to. They try to revolt because because the Shang dynasty they like to kill people. It's not on. So this whole I Ching was helping them to steer how they can actually plan this revolt. Their lives involved. Their lives involved. So it was technology. They have to trust this technology to help them to think, to see how they can plan their revolt. No, and what's interesting about, and you probably know this already, it works very well with AI because it's like a scaffolding. It's a way, because AI. You were talking about the bones. Is it the bones? Yes. In this case, it's the I Ching. It can be the bones of a structured thinking system. Yes. For any AI, actually. Yes. Yeah. Yes. Put it this way, the
Chinese way of what we call the predicting or forecasting the future. Unlike the Western, you have a dream and then you tell all those crazy things that cannot be proved to be repeatable by anyone else. But for the Chinese methodologies in forecasting, we do have the structured part, just like what you have said. I Ching, no matter what methodology you are adopting, there is a structure. There must be a structure at the back. On the top of it is about 我哋叫做直覺知，有 direct what we call listening from the deep inside you and then the almost universe. like a It can't be reflex, sitting. right? Yeah, just like Intuition. Yeah, intuition, yeah. Exactly, it's intuition. So there is a lot of intuition at the back at the same time. Yeah. Just like 八字 we only have 8 The 8 characters. 8 characters, and then you can tell every single details. That's amazing. Yeah. But the point is that a lot of intuition at the back. The formula is there, the structure are there, but then a lot of things are just like by observing you for a little while, then we can already see through what aspect you are now facing problems that you want to have a solution based on that 八字 information. So that's why it's an intuition plus a kind of structured. So it's a semi-structured approach in forecasting, which I really like. Yeah. That means after good training, as well as a kind of what we call meditative practice, then everyone can be a master. What I'm doing now is I'm having agents use the I Ching. Because the agents don't have worry. They don't have worry. And they can see through the situation more clearly. And I'm running experiments. Some agents Yeah. use the I Ching and some don't. What does their reasoning look like? What does their decision making Yeah. look like? What does the environment of these agents that are Right. playing this game? Right, It's right, a warring state simulation. Right. So what does that look like? So I'm doing research on that now. Yeah. I think we need to tailor that to a very different discussion. I'm fascinated by the Buddhism stuff. So please, No, I think the hour is up. So I I see. think, that was why I asked you, do you have any questions? But that's have it. a That lot. tend to, yeah. A lot. I mean, I love that. we need a Q&A with Og Yeah. between Bruce, Dr. Bruce and Og. 但係多謝晒老師，多謝多謝你請嚟。多謝我希望你有時間再過嚟同我哋傾。咁我諗你淨係你同阿柯可能都要一個 session 係啊。好 We must know，OK。 each other better. Of course, I'll visit you and, Please, and everything. We will have a communication And we have channel. that. We will 好 cover that. Yeah. 多謝老師，多謝希望你多啲上嚟。好啊一定會 OK，多謝記住 like，記住 subscribe，記住 comment。 Thank you 拜拜。 Thank you very much. 好。有啲嘢就係咁。